早晨各位，今日咧我想講下有能者居之呢個 topic 啦。咁咧就打乒乓波咧，咁我有個學生佢好鬼叻嘅，即係佢學嘢好快嘅。就算佢玩AI 嘅羽毛球，總之佢學嘢好快啦。咁個人好內斂嘅，即係我翻歐我知道佢，即係我覺得就係因為佢內斂同埋佢冇諗住贏人啊嘛，佢諗住玩嘅同埋贏自己嘅啫嘛。咁咧，佢就餐餐都係佢打贏嘅。咁有一次即係有講幾年前啦，咁有個新同學嚟到就話餐餐都係佢贏，佢即係覺得有失敗感咁。咁啊即刻佢哋就改咗個例，話3個之後就另外一個。喂，冇邊有咁樣㗎？球例冇得即刻改㗎嘛。咁如果到你比賽打完3個之後，你另外一個咩？咁我14強之後我晉級噶嘛，邊有咁樣噶？咁啊啲人就幫口啦，佢話呢個係佢哋嘅例喎。喂，咁啲例係人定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啲例係死噶嘛，人係生噶嘛，即係你覺得唔 work 嘅時候係咪要改咧？同埋佢哋打咧，佢哋唔係跟球例打噶喎，佢亂咁打嘅。咁你開波都唔識嗰陣時，你又同我講球例，唉，真係所以。有時我覺得人善被人欺咯，佢又唔敢出聲，咁後尾嗰個同學都冇再嚟嘅時候，我咪話唔可以咁噶喎，係咯，你打贏我咪俾你打咯，咪就係咁啫嘛。